即係其實認同係一個好簡單嘅事情嚟嘅啫嘛，你做咩要搞到我咁唔開心啫？祝福啦、承認啦同埋保護啦，其實成個社會話俾你聽，你有冇資格認可對大家個精神健康都好緊要。我哋要有婚姻係因為我覺得真係一個承諾啊！我呢一生嘅一個好重要嘅人，我好想話俾佢知佢係好重要嘅。你要俾個機會我同全世界講喎，幾開心啊！其實件事我屈住嘅話唔係唔得，即係我唔會走去殺人，但係即係你做咩要搞到我咁唔開心啫？其實一個肯定對一個人嚟講，其實係好緊要嘅。相處之間，我都想坦白話你俾你聽，但係我坦誠咗之後，我會唔會受到一啲傷害，我唔知，咁就導致咗好多壓抑，甚至乎有啲逼到情緒病出咗嚟。我哋有好多時候講結唔結婚，好多時候諗住嗰兩個人嘅關係獲唔獲得承認同埋保障啊。咁但係其實佢哋唔係就係兩個人咯，其實佢哋係 a network of people， 係包括佢哋嘅屋企人，包括佢哋嘅朋友。我嘅關係唔獲得社會嘅祝福，其實我媽咪個社會會話俾佢聽，你個女嘅關係係唔俾祝福嘅。咁所以即係連帶身邊嘅所有嘅人，個社會都同佢講緊就係你哋冇資格咯。